我係基督教靈實協會林正財醫生，今日企呢個位咧有啲特別嘅，因為我身後面呢一幅畫咧係徐德義醫生咧嘅畫作，咁而一直咧都係擺喺我嘅辦公室度嘅，所以今日咧你見到呢一個錄影嘅片段咧，就喺我嘅辦公室裏邊就一直掛住徐德義醫生佢嘅畫作。咁可能大家認識徐醫生咧，都知道佢係做過副局長啦。但係唔知你知唔知，其實佢同靈實都好有淵源嘅，因為佢喺靈實醫院咧度工作咗好多年，佢自己咧就係一位復康科嘅專科醫生，咁其後做咗行政總裁啦，甚至乎做埋聯網嘅總監，咁其後當然又去咗做局長啦、副局長啦，咁就徐醫生多才多藝㗎。佢音樂造詣亦都好高，咁我記得佢之前咧同我講過咧，佢係會去歐洲跟啲大師咧就去學習呢一個彈琴嘅，但係佢畫畫咧都係好叻嘅喎，咁佢嘅師傅咧就係徐子雄老師，咁咧就所以佢每年咧都會有一啲嘅畫展，同埋佢嘅畫咧都喺網上咧係會做拍賣嘅。咁我自己咧就好開心，即係聽到徐醫生咧就佢願意擺佢兩幅畫喺我辦公室咧，我自己覺得好有榮幸。咁同埋亦都睇到咧徐醫生咧就一直咧都係支持靈實嘅。咁徐醫生咧就而家咧就好勤力咁樣咧就製作緊佢嘅畫作咧，就預備緊出年咧其實係有一個特別為靈實嘅畫展嘅。咁但係喺呢個時候咧，因為佢亦都有兩幅用蝴蝶呢一個主題嘅畫作咧，就會捐俾基督教靈實協會司務道靈養院籌款之用嘅。咁所以我都鼓勵大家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即時去到我哋為咗呢一個司務道靈養院籌款嘅音樂會度去睇嗰兩幅畫作啦，甚至乎即時去競投咧，亦都可以嘅。不過如果你話你時間唔夾嘅話咧，你打電話俾我哋或者係email 俾我哋咧，咁你出個價咧，咁我哋都係可以考慮嘅。咁所以喺呢一度咧，我好多謝徐醫生佢其實花咗好多心機製作呢兩幅嘅畫，咁同埋好有心去支持我哋喺靈養院嘅晚期照顧嘅工作，咁希望大家喜歡呢兩幅畫嘅話咧，咁努力競投，多謝大家。